飲杯，飲杯。喂，究竟係你歡迎我嚟多倫多，定係我歡迎你嚟多倫多咧 Why not both 咧？？Why 泰 not 山哥哥， both？你飲杯啊！哎呀，善陽妹妹啊！哇哇，真係攞命嘅大佬。雖然你真係細過我，但係細過你都一橛。係嘛？今日泰山自主咧就嚟到呢一個加拿大啦，咁我哋就好開心啦，就揾到啱啱嚟咗加拿大冇耐嘅陳善陽咧，同我哋傾下偈嘅。咁啊，善陽你好啊！好開心啊！可以喺呢個有10萬訂閱嘅 channel 出現啦，恭喜晒！我都唔夠你 Facebook 嗰幾廿萬啦，哇，唔係好咁計啦，喂，食粒魚蛋先啦。你食粒魚蛋先啦，我呢啲咁嘅狀態唔好食魚蛋啦，真係。即係我哋要介紹下俾人哋知道咧，即係我點解咁好彩會識到個港姐嘅咧，真係我真係唔知道喎，真係。呢啲嘅，唔係佢哋有睇日常8點半嘅，就一定唔會陌生㗎啦。你再 back up 翻少少，日常8點半係咩嚟㗎？唔好意思啊，日常8點半咧就係一個唔係咁多人睇㗎咋，你知唔知啊？唔好咁樣講啦，我哋做個星期二啊，好多人睇㗎。除咗我哋星期二嗰個。係幾多年開始做㗎？我哋2011，太耐啦，即係18年嘅年尾開始做啦。因為我記得我係脹嘟嘟咁樣同你初遇。我有嗰啲相喺度㗎。唔介意嘅，放啊！最緊要而家見到係咁樣。咁我哋就都做咗2年幾喎都有。人哋話晒都係東江出身嘅一位主持，其實我反而要同佢學下嘢，真係做 live 嘅時候。咁你開咪嗰啲都有做 live 㗎，有啲開咪見唔到樣㗎嘛，即係我笑住，可能個眼係瞄緊，我唔得㗎嘛，喺個電視係咪先？你就一定要全程，即係做足成個你睇稿啊，應付啲 live 睇手指啊，好唔同嘅係，咁所以我都要嗰陣時都要跟你學嘅。咁 which is 咧。有親同善陽夾咧，我就好放心㗎，因為佢可以幫我兜到啊、成啊咁，所以非常之犀利。唔係嘅，我哋一合作嗰個嘅氣氛都係好夾嘅，因為我哋嗱，佢又好中意食嘢啦。咁我其實都好中意食嘢嘅，咁我就好中意咧同佢學嗰啲大廚級嘅嗰啲食材啊，有啲咧真係唔識㗎。咁所以咧一講起食咧，我哋就開心啊。同埋我哋嗰時星期二嘅節目咧，第一季咧都係最尾嗰半個鐘係食嚟做主題㗎嘛，你記唔記得啊？冇錯。講完時事就講食，所以咧每個禮拜我哋好開心嘅。跟住就之後就講親子，親子又啱，親子又啱，你又爸爸我又媽媽咁樣咯。咁啊，即係講到即係爸爸媽媽啦咁樣，咁你就一家5口就過咗嚟嘅，咁然後咧啲3個小朋友啊，幾大啊？你3個小朋友？4歲、7歲、11歲。啊，你記得我好嘢喎！通常咧啲唔記得嗰啲咧，有啲人寫住有啲人係啦。通常爸爸唔記得嘅，媽媽一定記得嘅。係咁，喂，首先問下你過到嚟咧，你啲小朋友開唔開心啊？好開心，係啊，因為嗱，我覺得咧好雙向嘅。因為佢哋而家喺呢度嗰個嘅模式咧，唔係太多功課㗎嘛，即係默書測驗嗰啲，基本上我都唔知佢哋仲記唔記得有默書測驗呢一樣嘢。咁其實咧，媽咪爹哋喺屋企都會係另一個模式嚟㗎，即係返到嚟就去公園玩啦，跟住或者佢哋就做自己中意嘅嘢啦。咁好多時候你發現佢哋咧係會自發去諗一啲嘢自己做喎。即係你之前係咁樣喺香港嗰陣時，之前一定係咁樣嘅，即係咁樣。係啊。咁你嚟到之後，你會發現即係小朋友冇咁大壓力，但係你會唔會擔心佢啲成績冇咁好咧？我諗呢個心態係要啲時間去過渡同適應，反而係咪啊？因為我諗小朋友係咪真係睇成績咧？呢個我自己喺香港嘅時候都唔係咁樣諗嘅，都係嗰句咧，我做精靈1點做咗一段長嘅時間啦，每一個禮拜都係探討唔同嘅一啲疾病啦，所以咧，我覺得咧呢幾年以嚟學到嘅咧，其實小朋友成長健康、開心，我覺得已經係一件好大嘅幸運嚟㗎啦。就係你每一次做嘢，你都聽到唔同嘅 case 啦，你同醫生傾唔同嘅嘢啦，咁你已經覺得啊，返屋企望住佢哋，其實你哋開心就好了咁。係啊，真係一個好大感觸㗎，好大感觸啊！見到小朋友開心就真係最緊要，我都係咁話，真係。係咪啊？咁所以就從工作中學到呢啲，都會令到我自己有所調節嘅。呢個都係我覺得啊，都係一個叫做咩咧，意外收穫咯。係啊。好啦，咁啊問完小朋友啦，咁啊要問翻大人咯喎。嗱，小朋友其實好容易慣嘅，大人咧即係。你哋點咧？你即係你係好香港嘅喎，你個人嚇，你先生啊陳生都係好香港嘅喎，咁你過到嚟，會唔會有啲唔慣咧？
嗱，首先答咗你慣唔慣先，我就覺得咧，so far呢一段時間以嚟咧，我就冇出現過話要去適應或者要去慣嘅感覺嘅。咁點解咧？因為我有試過去唔同嘅地方留過一段短時間嘅學啦，即係譬如去日本去咗1年啦，去紐西蘭又住過一段短嘅時間啦。咁啊，同陳生拍拖嘅時候咧，其實佢有5、6年都喺美國噶嘛。OK。其實凍值都同呢度差唔多，因為佢係 Michigan 其實都係負20幾30度咁樣。咁其實我哋已經慣咗，裡面可能一件呢啲薄嘅，出邊一件超勁嘅褸。OK。我哋咁就衝出去㗎啦。係。咁所以 so far 大人我冇乜特別講話適唔適應，同埋我覺得最緊要咧呢度係要有好朋友。嚟到接應啊，適應啊，或者帶你去周圍玩下，咁咧我又覺得嗰段嘅時間其實冇話會要好唔慣啊，或者好辛苦啊，冇咯，咁所以就反而 OK。同埋你都教咗好多嘢咧。咁我哋呢啲真係叫做老華僑啊嘛，都係咪先？你自己講就得。翻咗去一陣，咁啊。好好啊，因為嗰時泰山咧係同佢 Zoom 啦，我哋傾咗成3個鐘頭電話加視像。咁啊，又教我揀屋啦，揀學校啦，咁哇，即係傾到成凌晨2點幾，本身諗住11點幾得唔得閒啊？喂，有啲嘢問你2句啊，跟住講咗2個鐘。唔係，但我又好樂意幫手，因為我自己都即係試過係嚟到加拿大之後咧，有好多嘢都好唔知點做，即係我會覺得有啲好多嘢唔慣，嗰陣時又冇人話俾我聽，要自己摸，咁其實係有啲攞命嘅，即係好似你話齋有啲人喺度幫到手咧，其實係好緊要。我覺得咁咪好咯，冇唔適應。咁但係有冇啲乜嘢你係即係雖然話適應啊生活啦都叫做容易啦，但係有冇一啲嘢你係覺得哇真係嚟到加拿大都幾攞命㗎喎？我就覺得係要排隊咯，同埋揸車唔知咧咁慢咯係。嗱攞命咧就即係我諗係我嗰種係有壓力同擔心咗一陣子係咩咧？就係要適應呢個左軚車。即係可能對你哋嚟講，男士們揸車可能係冇乜壓力。唔係我揸過。啊係啊，因為你即係我住過喺度，我揸過就 OK 嘅。因為嗰個一坐喺另一邊咧，個感覺係咯，究竟點樣？好似打側咗。係咪即係？陳生話我成日咧黐住咗嗰邊嗰條線啦，係成日驚呢度會撞，覺得呢邊同隔離嘅車好近啊。咁雖然喺香港都揸咗10幾20年車啦，但係一嚟到坐低咧，都依然係好緊張。咁所以係。一直都有好有壓力去考 G， 同埋上 highway。我都有喺我平台同我啲 followers 分享，佢哋個個都同我咧打氣啊，叫我加油啊。咁我而家就放下其中一個心頭大石，我就可以盡情地好開心。譬如有朋友嚟啊，我又可以自己揸車行街啊，自己去買嘢啊，自由咗好多。喂，咁其實咧喺香港啦，我見到你嘅平台啦，就係教人哋食得健康啲啦，咁啊順便就減埋肥啦，係咪先？咁我以為你指住我喺度。佢唔係我咁樣。OK。我話勁嗰個係咩咧？佢知道我係食得健康為主，減肥係順便。好犀利啊！果然係舊拍檔。喂，我想問下咧，即係嗱，你香港咧就買慣晒所有嘢啦，但係你嚟到咧買嘢食啊嗰啲嘢，你覺得有冇分別啊？基本上唔大分別，因為有時一啲嘅叫做，譬如話我哋中意去揾啲粗糧嗰啲嘅健康食物咧，其實呢度都容易買到。譬如一啲嘅即係蕎麥粉啊，或者可能係有唔同嘅種子啊，唔同嘅啲 nuts 啊，其實呢度都好多噶嘛。係啊，咁所以就真係 OK 啊，我買得翻晒。反而嗰啲咁樣嘅蔬菜類嗰啲嘢咧，即係譬如話我哋以前食嗰啲外國嘅蔬菜咧，反而而家就好正啊，係咪啊？譬如去 Farmers Market 咧，係啊，呢啲真係好開心。即係你只係嘆個雪櫃唔夠位，同埋架車裝唔裝到。而家加拿大嗰啲雪櫃應該大過你同陳生夾埋㗎喎，係瞓到入去㗎嗰啲雪櫃。唔係因為嗱，我而家暫時住嗰度咧個雪櫃咧都可能唔係最新款。咁所以咧，都而家候住呢個 Black Friday 咧，已經識 Black Friday 有減價，啱唔啱啊？喂，好勁喎你！其實你都適應得好快喎，呢啲咁即係 local 嘅嘢，你都可以知道。因為以前咧同陳生喺美國拍拖咧，呢一個Black Friday 咧，佢哋係開 party 啦、打邊爐啦、食嘢啦，食到12點零1點，係深夜排隊買嘢嘅，係啦。咁所以我有一個長嘅電器 list。諗住到時買咁，係啊，咁到時希望換個大少少嘅雪櫃啦。OK，喂，咁我問你一個問題啦，你嚟到之後有冇講過英文啊？
咁有，因為我翻學啊嘛，翻學要講英文噶嘛，翻學全部其他都係嚟自於唔同嘅，有啲係有南非啦，有厄瓜多爾啦，有西班牙啦，有呢度地道嘅學生啦，但係全男班，咁大家英文一定係全男班啊，全男班，得我係女仔，你係女仔啊，但我做得佢哋媽咪㗎啦。OK， 好，我哋繼續講下一個話題先。喂，唔係喎，小鮮肉喎。哦，係㗎。得唔得？有冇靚仔啊？有冇啲靚仔啊？Cute，唔係我老婆都成日同我講呢啲嘢㗎，又係呢個小鮮肉點樣好睇啊？嗰個小鮮肉點樣好食啊？咁樣嗰啲。哦，好食㗎又呢講唔講得㗎喺呢個 channel？我呢個 channel OK 嘅。OK， 佢哋嗰啲係你仲覺得佢哋好清冽咯，好多嘢都係啊！佢哋由初覺得比較靜啊，覺得因為即係我見到佢哋咁後生，其實個 gap 咁樣我都唔知用啲咩話題打開去 ice breaking 啦咁樣，但係反而係調翻轉頭喎。我好記得咧，突然間有一堂咧，可能係第2個禮拜左右啦。咁佢哋咧就坐住嗰啲電腦凳有碌噶嘛，上就上過我隔離咯。咁樣係啊，好得意喎，咁樣咯。咁跟住我就覺得佢幾 cute 喎。咁佢話係啊，我咧想同你傾下偈啊咁。哦，係啊。係啊。咁你都幾開心喎。係啊，返學校係重拾青春。佢知你幾大㗎係咪啊？後尾知咗啦。因為原來佢哋知道有 Google 同 Wikipedia 呢一樣嘢。如果咧未睇，佢哋話未睇 Wiki 同未睇 Google 之前咧，佢哋估我係 20s，maybe late 20s。我賺咗10年啦。你又好啦，真係。喂，咁我想問下咧，就咁聽你講咧，都好似非常之順利，似乎難唔到你喎。咁又唔係嘅，我又覺得而家難係難在嗰啲功課要重拾翻學嗰種感覺咯，因為我都有好幾多科呢一個嘅科目，咁有 assignment 啦，又有 midterm test 啦，一翻到去又會 kick off 好多個唔同嘅 project 啦，咁所以基本上係唔係話俾你停嘅咯。咁但係有喘息少少嘅就係我唔使咁早起身咯。OK， 係因為我而家每一朝都係5點幾起身，煮晒2餐，因為要煮小朋友嘅早餐，再煮佢哋嘅 lunch box。係，跟住我自己就6點幾就快手出門口，咁就搭個零鐘頭車，8點鬆啲翻去學校咯。你會搭巴士翻學校？搭巴士係搭巴士，因為就算識揸車咧，陳生都問你揸唔揸車翻學啊？咁我反而開始呢個幾月已經習慣咗嗰個幾鐘頭巴士，雖然要轉2程啦，我覺得幾好喎。係咪啊？你喺香港唔會有個幾鐘頭搭巴士去俾自己好似一個 break 啊？你喺香港搭巴士都好緊張，我覺得。首先又要緊張張凳有冇針啦。跟住你要緊張嗰啲人後面會唔會撩你啊、成啊嗰啲咁嘅嘢，好鬼麻煩。你係咪有經歷過㗎？我梗係有啦。哦，真係㗎。有，係好擔心㗎呢啲，又驚啲巴士俾棵樹砸到啊！而家好大壓力㗎搭巴士真係，所以你呢度搭巴士 OK 係嘛？完全係好似放空啊 ！Me time 係真係 me time 又冇晒細路，冇人問你嘢係咪啊？唔係Facebook 咯，答大家嘅問題咯，睇 IG 嘅 PM 咯，睇 Facebook 嘅 PM 咯，係啊，即係好盡責啊你。梗係啦，係啊，我好錫住佢哋啊嘛，係啊。OK。喂，咁時陽，我想問下咧，你過到嚟啦，咁我見你適應得唔錯啦，咁有冇啲乜嘢 tips 俾一啲咧想移民過嚟嘅朋友或者係家庭咧？我諗做多啲功課咯，係啊，因為每一個家庭嗰個生活模式或者係適應嘅嗰個時間都未必一樣噶嘛。咁可能問多啲啊，我身邊有冇朋友仔啊，或者呢度會唔會有親戚朋友啊，可以過嚟接應下或者照顧下。我覺得嗱，如果我自己嘅感受咧，就係好快你就融入咗佢哋嗰個呢度嘅圈子同埋節奏咁樣咯。譬如可能揀屋啊、揀學校啊嗰啲點啊，咁所以就要諗一諗，呢一個都係個幾大嘅方向嚟嘅。因為我諗第一次我揾你都係咁樣啦。究竟其實咁大個範圍，你究竟想住邊咧？你究竟啲小朋友係想讀啲乜嘢學校咧？因為你住邊度，影響埋你讀書喺邊度。係啦，因為就係嗰個圈噶嘛。咁同埋呢度有好多種唔同嘅住屋嘅 style 啦。冇錯。係啦，究竟你係想住高樓大廈定想住屋啊？屋又有分，可能係獨立屋啊、半獨立屋定係排屋啦咁樣。你快啲俾個叮叮叮我先啦，呢度。
咁所以咧好多朋友我而家都會私底下都會答下佢哋呢啲問題。咁我就覺得啊，我做翻呢個角色啱啱一個新鮮嘅過來人，我都希望幫到佢哋咯。即係唔係話幫嘅，即係叫做俾少少方向咯。係啊，係咁樣。喂，今日咧好多謝你，即係同我哋傾下偈啦。多謝你。記住睇一睇善如嗰個 YouTube channel 啦，叫咩名啊？你個 YouTube channel？ 我有啲慚愧，我會努力 update 㗎啦。係啊，我個 YouTube channel 就係我個名啦。就係你個名啦。係啦 ，search 翻陳善陽應該就會揾到㗎啦。OK，係啊，多謝。咁啊，當然你 Facebook 都要subscribe。或者係 like 啊、share 啊嗰啲啦，仲有你得我得行動組，係啦，你得我得行動組啦，咁咪要幫下手啦嚇。咁啊，當然我呢個 channel 泰山自主你都要 subscribe，又要 like 啦，同埋撳埋嗰個鐘仔，係啦。咁泰山出新片咧，你就會收到最新嘅通知。冇錯啦。咁希望你生活愉快啦。多謝。咁就小朋友快高長大啦。多謝。唔好唔記得泰山叔係咪啊？唔係，呢個當然啦，即係唔好唔識講中文啦。之後我喺屋企都係同佢講中文嘅，喺屋企講中文。OK，cheers。多謝你 ，thank you。